寫嘅咧就係因為香港人見到咁暴亂咧，心情各樣嘢都好抑鬱。其實每一次咧都係一啲社會事件咧激發咗我哋，因為愛香港，咁你咪會有一種好強烈嘅反感咯。咁嗰個靈感就係咁樣被觸發。組織啲愛港人士啦，咁就成班音樂人咧，就將呢隻歌重新做過晒音樂，所以呢隻歌係真係排除萬難咁做佢出嚟嘅嗰個音樂。我哋有去警局做好多探訪嘅，咁咧我咧就因為咁樣嘅情況咧，就寫咗一隻叫《香港警察》嘅歌。咁嗰隻《香港警察》嘅歌咧，就將香港警察而家面對嗰個困難啊，同埋我哋香港市民同埋警察嗰種肝膽相照嘅情況講咗出嚟咯。咁個歌詞咧就係好勵志嘅，咁同埋咧係支持警察嗰個止暴制亂嘅行動。鄧炳強處長都聽咗㗎，佢都話 very good。歌曲嗰個潛移默化嘅力量係好大，尤其是係流行歌曲添，即係佢好深入民心嘅。有時我會做街頭 show 咧，咁有啲嬸嬸咧，或者個文化背景係低啲嘅，咁佢個人好直率嘅。咁我哋唱完嗰隻歌之後咧，佢都走埋嚟同我講，即係熱淚盈眶咁。佢話：你唱咗呢個歌，我聽咗之後，我心好舒服，因為我屈咗幾個月嘅心情喺呢一息間得到釋放。咁我覺得即係我嘅諗法應該係正確嘅，即係可以幫到佢哋嘅。